Hello 各位，2026年第一次同大家見面啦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心想事成。今年咧希望世界和平。其實前排咧有一陣子都想出片，但係冇出到，因為大家都知啦，香港宏福苑嘅事咧，都令到自己個心情覺得唔係咁適宜嗰段時間拍片。咁亦都祝啲災民咧盡快可以回復翻正常嘅生活，同埋得到更加多嘅支援關顧。咁講翻我自己喺英國蘇格蘭啦，咁2025年咧其實都真係好順利，目標好多都達成到啊！咁同埋有啲更加額我開心嘅事就係我公司咧，我做咗3年啊，卒之有其他嘅香港人咧嚟呢度，卒之揾到我啊！咁而家我好開心有連埋我有4個香港人喺嗰間公司做嘢，咁同埋我就啱啱搬咗新居喎，咁搬咗新居就而家係租屋住啊！咁亦都揾呢個藉口咧，就不如咧啲同事嚟我屋企啦，我新居咁啊搞個 Christmas party 啦。咁係嚟咗英國咁耐啊，已經4年幾，今年第5年開始咧第一次即係搞呢啲咁嘅聚會，真係好開心。間屋企咧係好熱鬧，好多人。咁雖然我都好耐未搞過呢啲咁嘅 event 啊，踢晒腳咁，但係好開心嘅。咁亦都好開心就係25年咧，咁我嘅 channel。YouTube channel 咧亦都幫咗好幾個家庭咧，就嚟蘇格蘭定居，咁好多謝佢哋咧睇我嘅 channel，相信我嘅分享，然之後作出佢哋自己英明嘅選擇，係佢哋英明嘅選擇嘅，佢哋識揀，識睇我 channel。雖然我 channel 冇乜人睇啊，咁但係亦都咧係有佢嘅意義嘅存在嘅，咁所以咧就係總之有一日仲有你做我觀眾咧，我都會繼續拍片嘅，因為我有時都會喺 YouTube 啦。成日睇嘅，我成日睇嘅，咁甚至乎我覺得咧睇得太多，有時要戒啊。咁我見到有啲 YouTuber 啱啱見到個拍咗2000條片喎，但係佢嘅 subscriber 都係得嗰1000鬆啲，咁我覺得我更加係有冇藉口去唔拍啦，係咪先？咁近況就係頭先講啦，我哋搬咗新屋啦，咁更加高更加靜啦，俾大家可以睇下大概嘅環境好嘛？係啦，咁呢度出去望出去都好高啊！基本上呢度係冇一間屋咧係有我咁高㗎，因為我呢度係佢就話 third floor，其實即係4樓咯。咁遠處望到嗰邊係我唔記得個咩地方啦，唔係 Glasgow 嚟㗎，有條橋㗎，嗰條橋好似係 Edinburgh 通去 Edinburgh 嗰邊嘅。咁呢邊個廳都好長㗎。同我舊屋差唔多，但係就長啲啲，咁好光猛嘅，兩邊都有大窗，好光猛。同埋呢2日咧天氣非常之好啊嚇，但係冇露台咯，咁但係都冇所謂嘅露台，其實我都唔用㗎，我而家舊屋嘅露台。咁我而家住咗呢度咧，其實嗰個 Council Tax 係貴咗喎，以前係 Council Tax A，而家就去到 B，咁又要交租。咁跟住1月1號咧，電費、煤費又加咗，咁生活成本高咗好多啊，其實。咁但係好彩咧，就係車嘅汽油就冇加。咁但係就同大家即係有個問題啊，可能會問：咦，點解會走去租樓嘅？係咪傻咗啊？係咪即係嫌喺英國打工啲錢容易賺啊？絕對唔係啊！因為點解明明有自住樓唔使交租Council Tax？個 band 又低，咁點解會租樓咧？咁其實就可以同大家分享下，其實有幾個對我嚟講係一個好處嚟嘅，有5個好處嘅，咁同大家分享。嗱，咁第一個，如果你自住樓咧，你乜嘢係都要自己去維修嘅，你所有嘅保養啊、保養啊，角落頭有啲咩事，邊度漏水啊，或者有咩地方頭暈身㷫，你要自己負責。咁同埋就算咧，你係冇咩問題，間屋係你自己咧，你硬係會或者我硬係會咧，想改善佢喎，想整好啲喎，即係冇嘢做揾嘢嚟做喎，咁變咗就會花咗好多時間、精神金錢。咁但係如果我租樓咧，因為佢咩都唔俾你搞噶嘛，又唔俾你釘牆啦，你又唔可以黐啲嘢喺埲牆啦，咁你唔可以做任何改動啦。咁所以嚟講咧，咩都唔會掂佢嘅，乜嘢都我唔會搞嘅。所有嘢維修嘅咧，有啲咩事咧就要打俾佢個地產 agent，咁去派人嚟跟。
咁變咗我就可以即係騰翻出好多時間同心力啊，去專注喺自己嘅業務嗰度。大家都知啦，我係有間公司去管理啲收租物業，咁同埋咧，我又可以甚至更加多時間去拍片啊，新一年。咁所以嚟講係有一個第一個好處咯。咁第二個就係我會賣咗舊嗰間屋，其實係一個 flat，咁我就會咧換一個 house，然之後因為 house 咧佢嗰個收租咧嗰個租金收入會高啲，同埋咧有一個最大嘅我覺得優點啊，相對比 flat 同埋 apartment 就係佢可以咧做 extension，將間屋咧係擴建。咁我就係想做呢一個動作嘅，咁所以我就會轉一間 house。咁所以嚟緊咧就呢一個月都會忙嘅，因為我會將舊屋咧做一個翻新做一啲嘅改動，執翻靚仔佢咧，咁啊準備咧春天賣出去嘅。咁希望就可以順利啦。咁第三咧就第三就個 house 可以做 extension 啊。第二就係嗰個租金收入會高啲，因為 house。咁第四啦，就係因為我個仔已經係18歲，係一個成人啦。咁所以嚟講咧喺租約上邊咧係一定要加埋佢個名嘅。咁有咩好處咧？就係可以幫佢建立佢嘅 credit scores，咁同埋等佢有多啲嘅喺社會上有多啲嘅 footprint 啦、足跡啦，我係咁樣諗啦。唔知會唔會對佢永居入籍都有幫助，我唔知，但係起碼對佢 credit scores 係有幫助嘅。咁我呢個第四個優點，第五就係希望將來咧佢以佢 first time buyer 嘅身份，大家都知喺英國 first time buyer 咧。買樓咧係會好着數㗎，咁佢只需要俾5% 嘅首期，咁就可以去買樓。咁所以嚟講我希望可以咁樣可以幫到佢啦。咁你話會唔會將來嘅有啲咩變動啊？國策會變動我又唔知啦。但我相信英國嘅大方向都仍然係鼓勵後生仔女去買樓嘅，幫助佢哋去即係置業。完成置業嘅第一步，咁利息會唔會低啲？我相信好似都會嘅 first time buyer，因為我就唔係 first time buyer，所以我唔記得咗我以前睇嘅資訊。但係幾年前同而家會唔會有唔同，或者將來會點咧？唔知。呢5個我覺得對我係即係有動力令我去租樓嘅原因嚟嘅。但雖然個平時個生活成本係高咗好多，租金啦，我呢度750磅一個月。租2房，咁仲要 council tax 又貴咗啦，咁嗰度有一年又俾多差唔多300磅㗎，就係 council tax 水費都多咗嘅喎，我都唔知點解嘅喎，之前就係2房啫嘛，咁所以係一個月咧就俾council tax 300幾磅係一年，咁除翻開12個月咧都係多幾十磅嘅啫，咁所以一個月咧多800幾磅咯。煤氣、電氣就電費又多啲咁多，咁但係講翻26年咧，其實我已經有晒計劃㗎啦。頭先講啦，就係會翻新間屋賣出去啦，再換間 house 啦。咁同埋咧26年嘅下半年咧，我就可以申請呢個永居㗎啦。咁佢政府都話啦，係5+1係唔會變啦，只不過可能係 B1 轉 B2啦。咁如果佢真係要 B2嘅，佢2月公佈嘅時候冇得傾嘅，一定要 B2嘅，咁我咪考多次咯。因為 B1 我考咗啦，咁 Life in the UK Test 我又考咗啦。咁申請永居咧係一定會下半年會做噶啦。咁盡快申請咗之後咧，跟住咧就會鋪排，再12個月之後入籍啦。咁所以嚟緊呢2年咧，嗰個 plan 已經 plan 好晒噶啦。咁我相信我亦都會更加多時間啦，因為如果我買到間 house，順利買咗間 house 啦，跟住將佢擴充啦，再出租啦。咁我相信我嘅 passive income 又會多咗，咁我就可以翻更加少時間嘅工作。因為我而家一個禮拜咧就翻36個鐘嘅工作嘅打工嗰方面。咁以前咧就翻成40幾個鐘嘅，40個鐘 basic 啦，跟住可能加10零個鐘 OT 啦，40幾50幾個鐘嘅，咁啊太長啦。所以搞到我個身體啊、手啊，周不時都會覺得係有啲隱痛。咁我亦都喺近排成日喺 Flash 嗰度咧去出 post 去睇啊，因為我發現 Flash 咧都睇到好多其實喺 Facebook 啊嗰啲群組睇唔到嘅資訊喎。有好多人咧會分享翻佢喺英國嘅開心唔開心嘅事啊，有好多人亦都係話
揾工好有困難啊。但係有啲又分享咧，佢喺英國揾到一啲好好嘅收入。咁我最近見到兩個啊，佢係揸一個大貨車啦，有一個係揸油車啦，原來個收入係非常之高喎。講緊係 basic 入職都有6萬幾鎊一年。咁當然係交嘅稅咧係會重好多啦，因為佢稅階係最高啦。跟住佢仲要再如果 OT 啊或者再有其他allowance 啊，咁去到最高嘅稅階。咁但係扣翻嚟講咧，扣稅之後咧個收入都係好可觀嘅。咁但係要做成48個鐘一個禮拜，咁我就覺得真係太多啊！因為我以往都做過40幾50個鐘，我覺得真係太辛苦。咁我希望可以咧，而家做緊36，之後咧可以增加多一個 passive income，就可以去到24。咁之後再增加多一個 passive income咧，咁我相信我就可以係0噶啦。咁啊，希望27年可以達到0呢一個目標，真係可以做到完全專注喺自己業務可以叫做一個財務自由嘅狀況。咁仍然係需要好大嘅努力。咁喺 YouTube 嚟講咧，其實我完全頭先都講啦，根本個收入咧係你當係0就得㗎，冇收入嘅。我最近啲片都唔落廣告嘅。我希望真係可以 view 數多少少，可以 reach 到多啲嘅朋友，或者每一個朋友睇我片嘅時候可以睇耐少少，唔好俾啲廣告去打擾。因為其實我 YouTube 嘅收入一年都只係收1-2次錢嘅啫。咁我喺下一條片同大家分享。多謝各位睇到呢度啦！如果你睇到呢度咧，真係我嘅忠心 fans。嗱，呢條片咧就係講一個好冇品嘅司機啊！嗱，我轉出嚟根本我見佢唔到噶嘛。咁但係你見到我嘅燈，你應該知道有車轉出嚟啦。你仲懟我？我嗰時都話你使唔使咁啊？其實佢俾我揸上去喺嗰個左邊路口咧，我避佢就可以避到噶。佢一嘢篤上嚟喎，篤油。咁啊，慢慢留後咯。你貪快啊嘛，我咪拖翻你成分鐘。嗱，認住呢個車牌，佢呢個其實係一個物業管理公司嚟㗎 ，APS， 跟住 PM Project Management 嘅公司嚟嘅，叫 APS， 大家認住佢。咁多謝各位睇到呢度啦。咁英國揸車真係要好禮讓㗎。呢啲咁嘅司機咧，其實我都係第一次見，未見過咁冇禮貌。咁多謝各位，下次再會。26年身體健康，工作順利，拜拜。